喂，Hello，大家好，又係我期貨浪人啊，第233次每週和你傾啊。咁照舊啦，開始之前記得啦，CLS comment like 同 share 同訂閱我期貨浪人同埋按埋隔離嘅鐘仔咧，跟住我身邊咧就會通知你噶啦。好，我哋事不宜遲啦，咁翻嚟講翻每週和你傾嘅時間啦。咁我哋先回顧翻上個禮拜條片嘅分析啦。其實當中我哋提過就話港期係有機會逐步轉強噶嘛，係咪？只要你收復翻喺呢個26,000個關口之上咧，就會出現翻個整固，就唔會再跌住嘅。咁其實上個禮拜啦，成個禮拜其實都喺呢個好彈分水同埋嗰個重要阻力嗰個區位置咧，喺個中間咧都叫做橫行咗一段時間啦。咁啊，整體即係曾經叫做上過一下啦，上過一下叫做26,400啦。咁可惜就係話佢唔可以突破到加企穩呢個重要轉強位置啊。即係突破唔到呢個位置啦。咁啊，即係其實都叫做喺但係其實嗰個港期咧喺呢度係啦。即係叫做之前啦，高位啦，27,400啦，咁啊回翻落去挨近25,000水平嘅25,000水平啦。其實而家其實都叫做啱啱啦，都叫做反彈翻去一半㗎啦，係啊。咁啊走勢上都暫時都可以叫尚算穩定翻啲啲先啦，係啊。咁我哋去望下個中線走勢啦。咁其實中線走勢其實你見到成個禮拜佢呢個位置啦，其實成個禮拜其實佢都喺個中線裏面行嚟行去嘅，係啊。咁啊，即係未算有太明顯嘅方向出現嘅，即係至少一樣嘢就係佢冇再跌穿嗰個紅區就插落去啦，叫離開咗個紅區去，係啊。咁啊，而星期五啦，咁啊叫做星期五就叫做啱啱好邊皮位置咧，今日到咗嗰個綠區邊位置，即係26,200水平嘅，係啊。咁啊，若然即係中線嚟講啦，若然啦，即係如果佢能夠入翻入去綠區呢度入邊啦，即係26,276至到27,094啦，入翻落去綠區入邊嘅話咧，咁就進一步轉強嘅。但係問題就係反而我擔心一樣嘢就係如果港期入唔到個綠區入邊咧，就形成咗一個轉向嘅，因為睇得我哋呢個 channel 多都知嘅啦，入唔到綠區就會出現翻個轉向，係啊。咁啊，但係暫時唔好諗太多，話會跌到翻落去下面先，係啊。咁啊，有機會係睇下會唔會有機會就係橫行走勢先啦。咁啊，暫時係咁樣，中線係咁樣諗啦，暫時就係啊。好，咁我哋睇埋啲位啦。好啦，咁啊睇埋啲位就係話嗱，港期就叫做呢一度條下降trend line 啦，其實已經正式係破壞咗㗎啦，已經係啊。咁啊，所以將個好彈分水咧，我就擺咗喺呢度啦，就係26,112至到26,558嘅，但係呢個位置仍然係有一啲壓力喺度㗎，記住啊。咁啊留意住翻26,400至到26,500呢個水平啦，咁啊，即係話，如果下個禮拜佢唔可以突破到之上嘅話咧，咁咧就有機會喺呢個即係喺呢個26,000啦，至到呢度26,400啦，喺中間呢度行嚟行去先，直至到可以突破到企穩打上去26,558嘅話咧，咁就會轉強㗎啦。咁啊向上目標咧就26,830啦，第二個目標係27,000啦，咁但係當然如果佢失守咗呢個重要轉弱位置就係26,112嘅話咧，咁咧下面咧就要先望翻25,847啦，第二目標係25,578嘅，即係其實都係上個禮拜即係呢啲底部位置，係底部位置啦，得好，咁我哋跟住講黃金啦。黃金咧咁就其實近排黃金嘅波動真係同玩指數差唔多，咁啊黃金即係志在因為中美嗰個貿易關係咧，嗰個格局嗰個局勢啦有啲緩和跡象啊，即係其實而家全球都關注緊嗰個中美嗰個談判啦，咁啊但係就因為有啲即係緩和咗啦，咁啊黃金遭到拋售啦，咁就咁出現咗大幅回調嘅，睇翻幅圖啦，其實黃金星期二啦呢度啦做咗個以技術分析嚟講，咁做咗個雙頂咁樣喺4,380蚊呢度做咗雙頂之後咧，就出現咗個回吐啦，亦都跌到最低跌到落去呢度啦，4,000蚊4,004啦，咁啊接近4,000蚊個關口，足足呢度回咗咧377蚊，好誇張，咁雖然其後有反彈嘅，出現翻反彈喺呢度有反彈，可惜一樣嘢呢個反彈咧。
就係都仲未可以企到38.2之上嘅，即係呢個高位啦同低位啦，未曾企穩38.2啦，係啊，即係4150蚊嘅，即係咁，即係話整體嗰個局勢咧，仲未曾入，我唔可以因為而家咁樣就可以判斷佢係已經係跌完嘅，係啊，反而整體嘅跌勢係有機會未曾完嘅，係啊，因為如果齋用黃金比率去判斷嘅話咧，其實基本上如果真係判斷佢要跌完嘅話，起碼都要去翻38.2嘅，係啊，係啊，好，咁我哋睇埋啲位先啦，係啊，咁所以下個禮拜啦，我將個好淡分水就放咗喺呢度啦，4098至到4152嘅，放咗呢度啦。即係話，如果佢未能企穩4100蚊嘅水平嘅話，即係話就會將會繼續出現回吐嘅，係啊。咁啊跌呢度咧4100蚊啦，係啊。咁啊回吐目標啦就係4031啦，第二目標係3990蚊嘅，係啊。咁但係相反，佢可以企得翻呢個4152嘅話咧，係啊。咁咧咁即係叫跌勢已經暫緩咗㗎啦，係啊。咁反彈目標啦就要望翻啦4206啦，第二目標係4247嘅，係啊。咁啊嚟緊即係大家如果炒黃金嘅話咧，咁就要緊守嗰個止蝕啊，小心少少啊，因為近排黃金嘅波動性咧係好大，係啊。好，咁啊跟住講道指啦，道指就係經歷過即係之前嗰個黑色星期五啦，急挫咗成1000點之後啦，即係呢度啦，急挫咗成1000點咧，係啊，咁啊上個禮拜都叫做即係喺46,400點個水平啦，即係啦，即係呢啲位置啦，呢啲位置已經作咗一個整固完之後咧，就再度挑戰翻咧呢度，再度挑戰翻咧47000嘅關口，同時亦都突埋sorry，係啦，呢度3係啊。呢度先係嘛？咁啊突破，即係突破埋47000點嘅關口啦。咁啊同時間亦都即係再向上突破啦。咁啊今日正出咗呢個創埋個新高添啊！咁啊挑戰咗47500點呢個水平附近位置。係啊，短線走勢即係變咗形成即係一度再度轉強啊！因為個形態上面咧係出現咗一底啦，係啊。咁啊一底啦，一底比一底高啦，係啊，呢個又唔好算嘅，又唔大勉強呢個我當雙底啦，即係夾硬嚟講係啊。咁但係整體嚟講，即係都係咁樣一底比一底高咁樣上咗去嘅，係啊。咁啊，所以短時嚟講走勢就係即係暫時嚟講係都仲係有利嘅，係啊，再有利嘅，係啊。咁所以下個禮拜啦，咁我哋要留意住翻啦，呢個亦都係好淡分水啦。其實好淡分水真係好好用嘅，大家要多啲用啊。咁啊47235至到47480，咁啊睇下呢個好淡分水嘅反應啦。咁啊即係都唔使講噶啦，咁企穩咗好淡分水之上，即係47480嘅話咧，就會繼續挑戰新高啦。上面就係47714啦，第二目標係47921嘅。咁啊，但係當然你跌穿咗47235咧，就有機會做翻一個整固先，因為始終上個禮拜呢度夾完上去落翻嚟做個整固係好合理嘅，咁啊。下面啦，先望翻目標啦，47000啦，又係47008啦，第二目標係46792啦。咁其實講真，你短期內啦，你冇拉高少少先。短期內啦，冇出現過 low 一 low 啦，即係跌穿咗呢一個前底嘅話咧，冇出現過 low 一 low 嘅話咧，咁形態上面咧，相信都係會繼續慢慢向上行，維持個升勢嘅，因為個形態上面係咁樣噶嘛，咁樣係啊。係咁一底比一底高噶嘛，所以如果佢跌穿咗破咧，咁即係變咗前面呢一個形態就已經係冇咗噶啦，咁所以暫時唔使太大擔心住先啦，再步即係都係嗰句啦，密切我哋嘅 channel 咁我哋會緊貼個市場，記得 follow 埋我哋嘅 IG 係啊，好咁啊，跟住之後最後講埋納指啊，納指其實同道指嘅走勢非常相似，全個禮拜都叫做守住個好淡分水，你見到啦。呢度試過穿，呢度翻落嚟都唔守，都唔跌穿，呢度曾經一度跌少少，即刻跑上去啦，咁啊叫做成個禮拜都守住24900點之上啦，咁其實都喺我哋預計之中嘅，咁啊到納指啦，咁啊叫做都係繼續向高位發展啦，即係你見到佢向上高咗咁啊即係較早之前都講過就係話25300呢度啦，較住呢度阻力啦。咁如果都突破咗啦，咁啊最高殺到上去咧25500點水平嘅，暫時形態上一樣啦，都係一底比一底高嘅，暫時都一底比一底高嘅，咁所以短線嚟講其實都係較為有利嘅，對向上維持升勢咧係較為有利嘅，
咁啊，下個禮拜啦，一樣啦，我將個好淡分水咧就擺咗喺個25,332至到25,570嘅，係啊，咁啊，即係都係嗰句企穩嘅好淡分水咧，就係25,570企穩之上嘅話，繼續向上進發。咁向上目標啦，25,778啦，第二目標係26,010嘅，係啊，咁啊後市同道指都一樣噶啦，即係正如頭先所講啦，只要佢冇出現過撈一撈啦，係啊，即係冇跌穿呢啲前提，冇出現撈一撈嘅話咧，咁啊形態上面都仲係向上行嘅，係啊，咁啊但係所以如果下個禮拜佢跌穿咗25,332嘅話咧，唔使太擔心住啊，下面先目標啦，25,182啦，第二目標係25,012嘅，咁亦都係未算低過之前個前底嘅，咁所以下個禮拜要留意住翻一樣嘢就係、反而留意住翻上個禮拜嗰個低位，即係24,900呢個位置，係啊，咁啊睇下呢個支持力度喺邊度啦，係啊，總之守喺佢之上嘅話咧，唔好太過睇得太過淡住啦，係啊，咁你話你中間呢啲炒短暫，即係短線嘅put 得唔得打？梗係得啦，係啊，咁但係你有啲人貪心，可能會望到下面地板底咁樣，咁就暫時就要留意住呢個24,900呢個位置啦，得唔得？好，咁啊，今日分析就係咁多啦，咁啊，記得喜歡條片俾個 like 我哋啦，你哋支持就係我同我團隊嘅動力嚟㗎。好，咁我哋下個禮拜再見，係咁，拜拜。